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嚟睇日龍灣呢個屋苑咧，有好多星級嘅鄰居嘅喎，例如黃祖藍啦、陳小春啦，都係呢個屋苑嘅業主嚟噶。咁一入到單位咧就係客廳啦，咁前面咧係一個全海嘅景觀啦。咁咧我哋可以望到咧遠處嗰邊就係馬鞍山啦。而另外嗰邊啊，就係李嘉誠先生嘅觀音像同埋比華利山。主人房除咗係套廁之外咧，仲配置埋呢個衣帽間，女士們咧一定好中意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睇咗咁多先。如果跟住落嚟想睇我拍咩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